板樓有咩優勢呢？板樓佢個通風效果會更加之靚因為佢冇兩邊會遮擋啊嘛。板樓設計亦都係今年交樓。整現樓今年交樓就係8月份，最遲咧就係今年年底交樓。點解呢個廳咁大呢？因為咧你呢個位置佢已經係剝咗噶，係一間房嚟嘅，佢剝打通咗，顯得呢個客廳仲更加之闊，更加之大。Hello， 大家好，我係 Susan。咁 Susan 咧今日又係來到珠海香洲區，咁咧再喺係咩項目咧？就係南灣首府，咁呢個項目咧，都有房7特價房，76個方嘅話就係去到210萬，210萬咁樣，咁佢嘅根價咧喺上個片區嘅根價，都係23000左右，帶埋裝修。咁依家 Susan 咧在喺呢個項目咧有受咩戶型嘅？有76個方、85個方、86個方，仲有99個方，呢啲係細積嚟嘅。咁仲有賣大積大平層咧，就係143個方、169個方，仲有一個173個方。最大咧就係187個方，亦都有疊嘢，唔夠大嘅話有疊嘢別墅，咁呢個咧就會後期嘅話 ，Susan 就會再分享大積嘅俾到大家。咁呢一輯視頻咧就 Susan 就分享74個方同埋74個方到99個方最細積嘅3房到4房3房1廳1衛，3房2廳2衛嘅，帶埋裝修。即將都係整現樓，今年個最遲一波咧就係今年年底收樓。咁佢有咩優勢咧？有放特價房，咁76個方嘅210萬到啦，咁咧係85個方就去到220萬到啦。咁大家睇到值唔值？咁我睇住我呢條片分享落去先。咁呢度都有補貼，咁補貼嘅相對 Susan 嚟講覺得都唔算夠咁你細積所有個戶型嘅話，整完嘅話都係補貼1萬蚊。咁睇翻佢個總體嚟個呢個上個項目嘅根價嚟講嘅話，就係25000左右啦。如果係大積嘅話，就會貴啲，去到27000左右咁依家新加推咧就係三座樓3座樓有咩區別咧？3座樓之前個賣緊係14座同13座、14座，咁之前賣緊呢兩個咧係塔樓嚟㗎，咁依家新加推咧就係3座樓係板樓嚟嘅。板樓有咩優勢咧？板樓佢個通風效果會更加之靚因為佢冇兩邊會遮擋啊嘛。咁每一個佢冇話隔離嗰座遮住陽台遮住嗰個天井遮住，就唔會板樓同埋塔樓嘅區別就係咁樣嘅。但係往往板樓佢個使用面積冇塔樓嘅高知唔知咩點解啊？咁因為板樓佢中間有條走廊兩 lift 4房，兩邊係 lift 中間有條走廊，然之後兩邊係房係咁樣嘅。咁塔樓咧就係兩個 lift 喺埋一齊，左邊2戶，右邊2戶係咁樣 ，lift 係中間係咁樣嘅，所以咧佢個結構唔同啦。咁Susan 咧亦帶大家嚟睇翻指嗰個沙盤嘅位置買邊一座咁樣指俾大家睇嘅話，就更加之清晰明了Susan 又嚟行盤啦、學盤啦再跟住拍片咧，咁樣嘅話就睇到最清晰嘅一面啦，最真實嘅一面啦。好，咁依家 Susan 我轉個鏡頭。然之後咧，指喺個沙盤個位置咁買邊一座，加推邊一座邊一座仲有貨。基本呢個樓盤相對嚟講嘅話，即係俾 Susan 嚟睇行盤，俾 Susan 嚟感覺嘅話，呢個盤係中規中矩咁相對嚟講嘅話，如果係我要揀嘅話，我周邊仲有好多樓盤嚟揀，但係呢個亦都有特價房放出嚟，所以咧拍俾大家對比，做個對比俾大家睇一睇先。好，轉睇翻個沙盤先。好，咁 Susan 已經來到沙盤呢個位置啦。咁可以睇上個沙盤個項目嘅話，亦都係中規中矩
都係算係大盤嚟嘅。你話似華發商都咁大嘅話就冇啊。咁呢個亦都唔係細盤嚟嘅。我哋睇下別墅區喺後面加埋碟嘢咁可以睇翻嚟呢三座，依家加推緊就係呢一座三座塔樓，就係兩邊係房，兩邊係戶型，咁中間有條走廊嘅，係咁樣嘅，兩邊係 lift，戶型都係喺邊邊，所以個通風效果係非常之靚。可以轉翻過嚟，咁呢一排咧12座同埋13座係大積嚟嘅，148到160幾，有到最大個180個方咁後期嘅話，需要嘅話，Susan 就係分享大積俾到大家。咁14座同埋15座，亦都係有貨買嘅14座、15座塔樓都有樓賣嘅。咁14座、15座咁兩座係塔樓亦都係有76個方85個方、86個方咁爭少少99個方陣間嘅 Susan 嘅話拍俾大家睇嘅，睇一睇99個方同埋74個方同埋85個方，咁呢兩個咧就佢係異地示範單位嚟嘅咁可以睇翻嘅話咁呢個塔樓嘅話有個實體樓俾大家睇一睇，係6樓個位置。咁陣間 Susan 亦會拍俾大家，主要咧睇翻呢個景觀呢個 feel 係點樣嘅呢個戶型值唔值得？咁呢個環境值唔值得？呢個小區嘅環境值唔值得？咁陣間 Susan 就會上去依家呢個位置咧係屬於負1樓，咁後期咧呢個係營銷中心，咁呢個位置呢營銷中心喺呢個位置呢笪位置咁呢笪位置可以睇睇咁呢個咧就係後期嘅話，亦都係佢個會所啦。咁好事不宜遲，我哋上示範單位睇一睇佢個環境，成個園林嘅環境係做咗中式化嘅環境，中式嘅園林。咁睇睇係好多人唔中意中式園林，比較中意現代風嘅感覺。咁我哋睇緊中式嘅園林嘅話，第一次我Susan感覺到中式園林可以做得咁靚嘅，咁又帶啲現代風嘅感覺。咁睇睇係點樣嘅先，我哋上去睇嗰個上去上面睇先睇出個效果。好，我哋移步上去。南灣首富點都好，Susan 都要拍一拍呢個大門口，因為呢個大門口亦都係佢個優勢人睇睇。放遠俾到大家睇一睇，上個門口個 feel 睇下呢個幾大氣，上個園林門口佢個風格就係中式園林門口亦都係一樣，可以睇個比氣派中式園林中式帶啲現代風嘅感覺。我哋首先入門口，本身咧直接嚟拍沙盤，我覺得門口亦都係要拍一拍俾到大家睇一睇呢個因為門口畢竟係一個小區個一個小區門面嚟嘅嘛，我哋入嚟睇睇呢個 feel， 一入嚟嘅話係上個1樓同埋2樓咧，佢係佢會所嚟嘅，尤其1樓我哋睇睇，咁沙盤咧又喺下邊睇睇，哇，可以影俾大家睇一睇，咁會所都有大家都知會所係有泳池啦、健身室啦、瑜伽室啦、娛樂場所都係有齊嘅，可以睇一睇，哇，都夠大氣就得呢個比較值錢啲，我覺得比較值錢啲呢個睇得起嚟比較高端高檔啲咯沙盤喺下面睇翻哇！呢種咧就係比較似酒店式嘅咁樣，比較似酒店式嘅呢啲感覺但係佢又唔係呢個環境小區環境嘅話比較舒服啲嘅食完飯嘅話落嚟行一行如果係中意健身嘅可以落去行一行中意游水嘅
啊，可以又可以落去參觀下。哇！呢啲咧就係、不過咧，Susan 唔識游水啊，點都好要學翻識游水先得啊。再往前咧就係佢個再往前咧就係佢個別墅區啦，同埋太平床別墅區。大平層別墅區由呢個入去啊，咁後期嘅話，Susan 需要嘅話，Susan 亦都係拍一拍呢個拍一拍轉翻呢個區俾大家睇一睇。講翻佢個睇下，哇，感覺係比較靚嘅佢個別墅講翻佢個別墅呢邊個價單係28000到3萬咁樣28000到3萬需要睇嘅話，亦都後期可以來呢個環境嘅話都可以睇一睇。如果係疊墅嘅話就係、總價嚟講嘅話就係1200萬咁樣咯一共4層樓地下室有個6米層高嘅地下室2層上疊分上疊或下疊咁如果係上疊下疊嘅話700萬左右啦187方嘅話就去到1200萬啦咁如果173方嘅話700萬左右嘅話咁如果係單價嚟講嘅話再去到大概去到28000到28000到3萬咁之間咯如果大平層嘅話，去到大平層嘅話，獨門獨戶兩梯兩戶嚟㗎，143、169、185總價嚟講嘅話就185方嘅話就650萬如果需要嘅話，後期嘅話，Susan再分享俾到大家睇一睇咁呢一輯嘅話就分享細則嘅俾遠林睇睇，秀一秀呢個景觀睇一睇嗱。咁Susan已經上到樣板間示範單位，一個係2D示範單位，咁3座咧板樓喺呢度咁啱先咧，Susan喺下面呢個係嗰個營銷中心沙盤後期嘅話亦轉換翻呢個位置咧係會所咁非常之靚上嚟先睇到呢種感覺喺下面呢啲係想比較似地下室唔係點形容咧？比較似Susan啲睇啲片啲咩叫叫住咩合院4合院呢啲話中間圍住式嘅，我可以睇下呢個中式嘅感覺睇到咁非常之靚睇到哇咁可以睇。咁依家全部咧整好晒封口頂，即係入緊咧就係裝修噶啦睇睇放大拉大睇睇，咁呢幾座咧就係14、15咁幾座咧就係塔樓嚟嘅，亦都係細積咁細積有85個方同埋76個方、85個方、99個方我哋陣間嘅話，Susan睇法帶大家睇啦呢啲格局。咁呢個新家區咧有咩唔同咧？就佢係板樓板樓設計，亦都係今年交樓整現樓。今年交樓就係8月份最遲咧就係今年年底交樓。我哋睇翻呢個上個花園區咁陣間咧Susan喺呢邊2D示範單位就喺呢邊呢有3個樣板間俾大家睇下呢個格局陣間再上去嗰個3座板樓嘅又睇翻細則嘅睇睇。感冒未好咁睇翻嘅話，啱先嘅話呢個過嚟㗎，呢度上嚟電梯搭咗電梯上嚟嘅話，睇下係秀俾大家睇睇哇，都好舒服下嘅喎，有冇話坐喺呢種環境？今日天氣都係好熱，唔係熱係焗尤其一過咗年呢個又落雨啦又變天啦，非常之焗呢種天氣得，我哋依家入緊呢個示範單位，
2D 式個示範單位，佢真實體嘅話佢就冇整到。咁呢邊咧就係一個獨門獨戶99個方嘅，陣間再介紹哦。咁我就睇翻個話76個方同埋85個方兩個我哋睇翻呢個76個方，亦都有佢個到時黏翻張特價圖俾到大家啊。如果係76個方總價咧，喺呢個咧就係比較平啲啦。因為單價佢都唔平，總價會平去到215萬。我個姐姐仔喺呢度哦。我哋睇一入嚟嘅話，右手邊轉角位置咧就係佢個廚房。咁廚房咧係夠闊嘅，睇下咁闊嘅廚房，大腰型。其實呢個係牆嚟嘅，呢個係牆嚟嘅。你唔駁嘅話，佢都有咁闊。咁廚房大 L 型嘅廚房，咁油煙機、消毒櫃冇起爐，佢係配晒俾到大家。咁譬如話新家推嘅話，3座嘅話就有全屋空調送啦哦。咁如果係14座、15座嘅話就冇啊。咁再過嚟少少咧，就係餐台嘅位置，本身係擺咗一個4人座嘅位置啊。咁空間都係夠闊嘅，可以睇翻哦。咁客廳我哋轉過嚟，因為2D式㗎我轉過嚟。我哋睇下咁呢個係陽台陽台咧，如果係通波嘅話就比較靚仔啲啦，但係佢闊係夠闊，但係唔夠長啦開間係唔係即係開間唔夠闊大概都係3米4左右開間。我哋轉翻過嚟睇翻休息區。休息區，我哋轉過嚟睇休息區，一個洗手間85方嘅話就2個洗手間。第一個洗手間喺出面乾濕分離，佢都幫你整完晒啦。手俾大家睇一睇睇完第一間房朝南。所有個面積都係朝南嘅，所有陽台都係朝南嘅。搭住飄窗，整咗一個1.2米個床亦都係唔止1.2米喎，睇到係1.5米個係1.5米個床，係1.5米個床。咁邊邊係整咗一個榻米咁呢邊個整個書台再睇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咧亦都係呢間房咧就係1.2米嘅床啦，1.2米嘅床搭住嗰個飄窗亦都係整咗一個榻米。我哋再睇翻最後一間係主人房，主人房擺咗一個1.8米個床，3邊落床。咁呢邊咧肯定係擺個衣櫃噶啦擺衣櫃嘅位置都係有空間嘅。光線咧係非常之足亦都係有特價。咁呢個依家放出嘅政策嘅話，就有1萬蚊補貼啦。咁呢個即個總積嚟講嘅話，就係75個方，75個方，76個方，75個方，爭少少睇翻76個方76個方。我哋再睇一睇佢個85個方嘅85個方，我哋睇翻85個方缺多個洗手間啦咁戶型又會帶咗啲兩隔離總價咧就係220萬，220萬首期咧就係34萬，咁月供咧就係8000咁樣，8000出頭啦8100都唔需要8000多啲8000零幾咁一入嚟嘅話就右手邊廚房係夠闊嘅，可以睇翻大 L 型嘅廚房，你可以整個中西圖都冇問題。咁呢邊嘅話整個灶台係咪？本身樣板間咧整咗一個灶台，大裝修咧就係瓷磚加白牆
水電整完啊，咁呢個膠標係精裝膠標嚟，精裝膠標嚟嘅，再轉翻過嚟睇啊，擺咗一個4人座位置啦，空間亦都係夠闊㗎，咁比76個方要大好多啦啊，咁可以睇下。得粉來咧，我覺得呢個都係算夠嘅，得粉來都係結構下嘅。珠海呢邊嘅話，咁呢個位置嘅話，周邊嘅樓價嘅話，亦都係23000到25000之間哦。一般蘇神拍緊呢啲都係有特價房，有政策，我就會攞嚟拍一拍。睇翻休息區第一間房，咁呢個係冇送2D 車牌嘅喎，冇送2D 車牌，就補貼個10000蚊，送空調啦，送全屋空調洗手間佢整咗一個真正嘅乾濕分離段，洗喺側邊踎中間，踎廁喺中間，廁所喺中間，沖涼喺入面，咁呢個睇翻。旁邊仲有一間房，都係3間房哦，3間房咁要多個洗手間咯，3房2廳2衛。我哋再睇翻嗰個主人房，主人房一入嚟嘅話，空間都係夠闊嘅。門口一入嚟嘅話，空蕩蕩，咁即係再入嚟嘅話就係佢個洗手間啦，洗手間。再睇翻，擺咗一個1.5米嘅床，3邊落床，咁佢衣櫃擺喺邊度咧？擺喺呢邊，床尾呢個位置可以睇一睇，床尾呢個位置，近排我都係拍得比較多啲咧，就係珠海個樓盤珠海嘅樓盤。咁我總結過嚟嘅話，就比較平啲嘅話，就斗門嗰塊湖心路斗門嗰塊就比較平啲嘅。咁你橫琴同埋灣仔呢邊嘅話，就均價都亦都去到2萬出頭啦。等陣先，我哋睇翻嗰個99個方，99個方佢係南北通透雙陽台4個房嘅，咁呢一個咧就總體嚟單價係最優惠嘅，23000起，咁細則嘅話75個方同埋85個方就去到25000個均價，咁呢個咧就係去到22000到23000咁，睇啱call 蘇神，一入嚟右手邊。整咗一個一排鞋櫃，但係要交標俾你冇嘅，交標俾你冇嘅。但係咧呢個有個飄台位置可以用翻起嚟，可以換鞋整個鞋櫃我哋再往前少少，一入嚟右手邊個呢個係洗手間。呢個洗手間嘅話就可以加翻啲分啦。好多人嘅話出去娛樂場所或者係點出嚟嘅話，第一時間上洗手間或者係洗手先，再翻屋企咁呢個嘅話係有啲人中意，有啲人唔中意嘅話，唔使話匆匆忙忙一入嚟門口第一個係洗手間位置咁再往前少少往前少少南北通透可以睇下，南北通透雙陽台，咁因為呢邊係廚房嘅位置啦，廚房嘅位置夠闊，廚房、餐廳嘅位置。點解呢個廳咁大咧？因為咧你呢個位置佢已經係駁咗㗎，係一間房嚟嘅，佢駁打通咗。顯得呢個客廳仲更加之闊，更加之大，所以呢間係房嚟嘅。睇如果係唔需要咁多房間嘅話，你可以駁咗佢咁睇翻陽台，
陽台係夠長夠闊啊，同嗰個客廳係一樣。上個剝咗一間房，你睇下，上個空間係夠闊嘅喎。如果係睇75個方同埋76個方同埋85個方，我覺得兩個戶型係冇咩大同小異。咁睇到99個方先睇隻感覺。我哋再往前少少就係休息區啊，先睇第二間房。第一間房啦，因為客廳嗰間已經剝咗啦，亦都係算第二間房。可以睇掃一掃俾大家睇一睇。第三間房，粉紅色嘅公主房。再往前就係主人房啦。靚唔靚？睇主人房感覺。衣櫃位置喺呢度，雙體式嘅。1.8米個床，三邊落床，空間係夠闊。睇翻個衣櫃，雙體式 lift 入去，咁 size 都係夠80公分，往 lift 入去係80公分。而到呢個位置，如果人整個轉角 L 位嘅轉角嘅話，係放啲衫褲係絕夠放嘅，絕對係夠放嘅，係咪？咁喺隔離咧就係佢個即係洗手間，洗手間係夠闊，你睇下哦。乾濕分離啊，非常之清啊。呢個沖涼個位係夠闊嘅喎，沖涼個位夠闊。咁沖涼個邊邊咧，仲有一個嗰個漂台嘅，呢邊都有一個漂台係夠闊。咁漂台如果揼咗嘅話，更加之闊啦。好，我哋再轉翻過嚟，講翻呢個，呢個即反而佢嘅總價係，佢嘅單價比較平啲噶，2.2萬到2.3萬度，呢個單價，總價嚟個230萬，230萬，月供咧就係4800到，首期有36萬咁，99個方。我哋出翻過嚟行前過去睇下我哋個板，呢個係塔樓，睇下板樓3座新加推出嚟嘅，咁又係點樣嘅效果？今日都好多人好多客人過嚟睇樓。其實今年係比較多人興睇，比較多人過嚟睇珠海嘅樓嘅。行一睇睇佢呢個小區嘅環境都係幾靚，睇下中式呢種，好似入到啲酒家咁呢種 feel 咁講，越潮越粗。行慢少少，哇！呢個 feel 睇嚟嘅話真係正喎，我想拍翻2張相啊！好彩啦，今日我自己又係自己出嚟揸機，我哋再往前，呢邊咧就係3座，3座。咁呢啲後期唔會拆噶啦，唔會拆咗嘅，因為咧佢都係近收樓嘅。因為呢個小區咧相對嚟又有別墅啦，疊嘢啦，大面積嘅大平層啦，都有。今條片咧就分享咧就係細則嘅，由74個方到99個方，所以分享俾到大家。下一輯嘅話可以再分享嘅話，有需要嘅話疊墅同埋別嘢大平層，都係分享俾到大家都冇問題。我哋上嚟5樓，我哋上5樓，睇翻呢邊新品新家推嘅塔樓同埋板樓有咩區別啊？塔樓咧就係
塔樓係冇板樓咁通風效果咁靚嘅，但係板樓得房率咧就係冇塔樓個高。板樓佢個光線咧就係比較靚啲嘅。我哋因為冇遮擋嘛，好啦，我哋依家上到5樓啦，有個88個方，主推88個方同埋84個方88個方同埋84個方。因為佢係咁樣嘅，兩梯4伙，一個梯喺呢邊，一入門口咧就係、一入門口咧就轉過嚟就係2伙，再行過去一條走廊，嗰條走廊再行過去，嗰邊咧仲有仲有2套2伙，係一個梯，係咁樣嘅一條走廊咁樣。我哋先入嚟睇翻嗰個84個方。84個方，3房2廳2衛，我哋睇睇，係，一入嚟嘅話，亦都係，我覺得呢邊嘅話冇話80幾84同埋76佢面積咧，雖然細，但係廚房佢唔細喎，都OK 喎，廚房唔細，佢呢個咧整咗一個灶台。廚房灶台整咗佢係夠嘅啊。然之後餐台係呢個位置啊，好睇煮食娛樂客廳餐廳同餐廳呢個係餐廳位置，通咗波，呢個視頻單位樣板間係通咗波，我哋出題咁上個園林可以睇佢依家係整緊咧，施緊工咧，就係整緊嗰啲綠化。咁呢邊係綠化啦。啱先蘇神喺下面行上嚟嘅。咁呢邊咧就係佢個別墅啦、疊嘢啦。咁後期嘅話再分享俾到大家OK， 我哋轉嚟睇下休息區。休息區。OK， 我哋睇翻第一間房亦都係飄窗搭埋整咗一個飄窗榻榻米1米2個1米2個空間，再出嚟少少整咗一個電腦室。咁預計空間咧大概咧就係9到10個方斗加埋飄窗。我哋再轉翻過嚟睇下洗手間洗手間2個洗手間第一個洗手間係公廁入面仲有一個飄台嘅位置，但係都唔影響我哋沖涼唔影響我哋沖涼。似阿蘇神咁大隻都可以喺入面自由發揮啦。佢整個飄台喺度做咩？我都唔知佢係咪偷位置咩係咩？乾濕分離。OK， 我哋睇第二間房。咁第二間房咧，我哋轉過嚟咧，亦都係一樣整咗一個榻榻米咁樣，類似咁榻榻米。呢啲房間仔咁細，只可以整榻榻米先係可以利用偷翻咁多空間，算咁樣睇嚟冇咁窄，係咪？收。最後尾我哋睇翻嗰個主人房咁主人房一入嚟，主人房係唔係擺1米8個床？我先睇睇，1米8個床，3邊落床衣櫃擺喺呢度。睇過蘇神個片，大家都知道蘇神最唔中意嘅話就係嗰個廁所對住嗰張床唔係我信風水係咩咧？因為我如果係我瞓嗰邊我係1個人如果係2個人仲好啲啦。我瞓呢邊，如果我1個人嘅話，我瞓嘅話側住睇嘅話，有個門口嘅話，我驚閂住門啦就會好啲咯。如果唔閂門嘅話，我會驚嘅。我冇可能夜晚嘅我上洗手間嘅話又要開門嘛，所以咧
我就係唔係幾中意。咁門口對喺呢度，斜斜呢度嘅話，可能啱我啦。可能每個人作息個風格即係習慣唔同啦哦。係啊，洗手間都唔細啊，我反而覺得呢個洗手間比嗰個公廁仲要闊啊。睇下偷咗咁闊嘅位置嗰個飄台哦，踎喺上面咯。咁仲有咁闊嘅沖涼嘅位置。OK，我哋好，呢個係84個方，好啦，蘇神已經拍晒呢邊啦，咁咧呢一輯咧就分享細則嘅，咁如果有咩疑問嘅話，記得喺評論區多啲評論下蘇神俾翻個 like 蘇神啊，咁呢一輯就分享到呢度啦，咁實體樓又睇咗，異地示範單位又睇咗，當然啦，希望大家來到實體睇到最為主咁呢個係效果係拍俾大家睇即係覺得價位啱咯，地段啱嘅話，可以過嚟實體一定要睇一睇先咁有啲拍得唔到位嘅話，記得喺蘇神評論區上面多啲評論蘇神俾翻個 like 蘇神再一次講俾翻個 like 蘇神後期嘅話我都會鋪翻啲特價價單俾到大家噶，下一輯就要分享下周邊啲樓盤對比下俾到大家睇一睇。好，呢一輯就分享到呢度啦。咁好啦，就開始同大家講晒要嚟啦，拜拜。